其實我哋香港嘅粵劇咧有一個好大嘅特色，就係我哋香港嘅粵劇演員咧，好之前咧好多時候咧又拍咗電影，又拍電視啊！哇！呢樣嘢係好特別嘅。佢拍出嚟嘅嘢咧，雖然佢係做緊粵劇，係嘛？我哋睇到好開心㗎。但係個粵劇入邊咧，佢有好多嘢咧，佢要適應個電影嘅表演嘅，電影嘅表達嘅，係嘛？我舉一個例，就係黃梅戲《天仙配》啊。如果喺內地長大嘅朋友喺呢一代嘅就會知道《天仙配》咧係個黃梅戲咧喺內地咧係好受歡迎嘅一個劇目嚟嘅啊。最叻嘅一個話劇名家演員石輝先生。係佢導嘅，所以後來我查翻資料咧，原來佢導呢個黃梅戲《天仙配》嘅時候咧，佢同兩位演員咧係研究咗好多嘢，點樣演繹嘅。所以當佢哋嘅《天仙配》一出嚟嘅時候咧，佢係唱黃梅戲啊，佢係好傳統黃梅戲啊，係咪？我好多人都中意，我都中意嘅嚇。但係咧點解好睇咧？因為佢哋多咗知道演戲，咁所以咧。佢哋係有咗，其實喺無形之中咧，佢做咗一個好重要嘅跨界嘅實驗嘅。但係我覺得呢種嘅接觸唔同嘅新嘅嘢咧，就係等演員咧去裝備自己咧更加完整、更加全面，咁就可以接受有未來甚至未知嘅挑戰。即係其實我覺得一個戲曲演員，除咗我哋好多程式上邊嘅演繹嘅時候，其實我哋自己本身喺而家演緊戲嘅時候，都會探索緊唔同類型嘅表演方法。Mo Sir成日舉一個例子，譬如仙鳳鳴當年佢哋探索緊啲乜嘢嘢，喺嗰個年代係做咗出嚟呢。其實嚟到我哋呢一代，我覺得都需要。所以喺我哋自己年青嘅一代嘅時候呢，其實好需要唔同嘅角度啊，即係未必一定要話喺啲潮流嘅嘢，即係其實。探討唔同舞台藝術上嘅角度呢，其實係豐富咗本身嗰個演員佢可以表達個感情嗰個養分喺入邊。其實係兩者冇衝突。就係探究我哋作為一個戲曲演員點樣可以喺呢一個話劇啦，同埋進入戲曲呢一個嘅世界嘅時候嘅一個過渡。因為我哋有啲嘅話劇演員同我哋一齊㗎，咁其實好開心嘅，因為我哋排戲嘅時候唔單止淨係為咗排呢個戲啊嘛，咁我哋都會一齊去食飯啦，又會認識啦。其實佢哋都會嘅，即係會問啊，你哋粵劇係點啊？咁佢又會分享下佢哋話劇啊，或者甚至頭先可能我做完呢一個戲嘅語氣啊、對白，佢就會行過嚟啊。其實我覺得你頭先咁樣好似好啲啊，不如你又試下。咁其實就係結合咗大家之間嘅嗰個關係啊，同埋溝通啊。咁正正就係 Mo Sir 頭先講就係話，可能喺呢一個世代嘅演員，我哋就要有呢一種去不斷去嘗試嘅能力，或者要有呢一樣嘅思想咯。好多戲劇演員咧係完全唔識戲曲嘅，又唔睇粵劇嘅，又唔是對戲曲完全冇認識嘅。喺佢哋嘅長成嘅過程入邊咧，係好欠缺嘅。唔係一定個個都識做，但係識得欣賞就已經好重要。即係好多時戲曲咧，我哋太過程式好準確、好清晰、好準確，係咪啊？咁我哋要知道點嘅，咁好容易，甚至你話好嘅演員，佢即刻一嚟就有㗎啦，係嘛？呢個係明嘅，完全明，而且好正常嘅。但係有時做下咧，就忽略咗嗰個細膩嘅個進入嘅角色啊，喺角色嘅過程啊，個動作嘅過程嗰啲咧，就唔去再思考佢。因為點解？因為已經定咗啦嘛，熟悉啦嘛。而且如果你喺嗰方面嘅技巧好好嘅，你係好有信心、好自信、好有好順暢可以表演嘅。但係其實講到表演，永遠都係即時。真正嘅表演永遠都即時。我係演員咧，好準確、好標準嘅做咗成出嚟，但係一啲都冇味道嘅，一啲都唔好睇嘅。咁嘅原因係咩咧？就係個演員咧唔係喺度創作緊，其實佢做緊戲嘅時候唔係創作緊。所以我覺得咧，我哋做呢個事咧，係我從一個導演，我哋從一個編劇角度，我哋要揾啲新嘅題材，揾啲新嘅形式去試探。但演員除咗同我哋一齊合作去做出嚟之餘，係佢哋自己又喺度不停嘅係去提供你哋更多嘅甚至你可以講話養分啦
咁嗰個時候咧，其實我好希望就係睇到你哋做粵劇嘅時候，做傳統粵劇嘅時候，有更好嘅表現，更好嘅演出。